Hello，你好，我係 Ernest，係 Financial Partners 嘅大中華區董事。咁今日恒生指數收報呢個24,396點，咁啊升咗114點，0.47%。咁而一個國企指數咧就收報呢個13,652點嘅，亦都升咗呢一個5點，咁啊升幅比較少啲。咁不過整體嚟講咧，全星期咧恒生指數咧就升咗595點嘅，繼上個星期升咗2.8% 之後咧，今個星期亦都升咗2.5%。咁國企指數今個星期就表現弱翻啲，咁就亦都大有1.5% 升幅嘅。今日嗰個成交都係會細翻少少嘅，落到去呢個899億。咁啊，期指雖然臨尾咧仍然都係做緊呢個高水嘅，咁就做緊呢個24,422點啊。整體嚟講，今個星期國內嗰個股市雖然嗰個成交日數係少咗啦，咁但係仍然成個星期都有2.5% 升幅嘅滬深指數。咁就但係上證咧，其實咧亦都要大家留意喎，因為咧之前亦都講過嘅。咁其實上證指數今日亦都報緊呢個3030點，係企緊喺呢個3000點大關嘅樓上。咁技術上咧係重上咗10天線嘅樓上啦。咁星期係有利翻嗰個股市咧，國內嗰個上證咧係會挑戰翻上年11月11號嗰個高位3180幾點個高位。咁呢啲亦都會咧稍為咧之後會利好呢個港股嗰個信號嚟嘅。咁啊，全個星期嚟講咧，其實今個星期唔係話冇壞消息，因為其實上個星期尾加咗息啦，國內。咁其實整體嚟講咧，今個星期歐洲外來嗰邊亦都有啲壞消息。其實尋晚日本都有個地震嘅餘震。但係亦都冇阻止到港股嘅升勢，所以見得到港股都幾強嘅。咁但係咧，始終嚟講咧，因為咧香港嗰個股市咧由低位反彈呢3個星期，升多過2000幾點啦。咁所以咧，其實嚟緊下個星期嗰個升勢咧，雖然會試嗰個高位，但係可能咧會比之前嗰2-3個星期係會放慢翻少少。亦都係部分升勢過急嗰啲股份咧，其實有機會咧會調整翻，亦都係十分呢個合理嘅。咁但係咧，始終嚟講咧，因為年頭我都有個預測，就係今年個高位喺27,500，其實仍低於咧呢個港股15倍嗰個市盈率嘅。咁所以咧，其實今年嚟講咧，仍然嚟緊咧，只要個資金配合的話咧，係會有呢一個繼續試高嗰個可能性嘅。咁最近亦都大家知道啦，國際嗰個資金咧繼續流入翻亞洲區嗰個股市啦。咁所以咧，短期嚟講咧，雖然譬如嗰個升勢慢咗啲咧，但係其實如果譬如係仍然呢個嘅資金係流動係好正常咁所以其實嗰個股市仍然都會應該幾暢旺嘅。咁加上譬如話最近嗰個樓市見得到都4月份咧，亦都回暖翻少少啦。咁整體嚟講，大家都冇改變到嗰個睇法，今年有雙位數字嘅升幅，而家財富效應亦都會幫到嗰個股市會有個平穩嘅向上發展嘅。